同埋咧，我哋去食炒麵啊，最好咧就睇見隔離台阿姨有食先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好怕啲炒麵係撈出嚟嘅。係啊，我炒麵就係撈嘅。但係咧，其他點心都送埋上嚟啦。咁個粥咧就已經係上咗嚟一段時間，同個炒麵一齊嘅。佢呢個係南瓜薏米粥，係嘛？夠晒健康啊！咁樣好多人喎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喎。呢個市場咧就幾時都咁多人㗎，24小時都營業㗎，係啊。恆麗灣畔以前就喺呢度食鵝肉煲啊，再行入去就踢波啊。哦，係啊呢度咯喺呢度，啊你都知啊，果子廠就係呢個位置啦。賣嗰啲口立濕啊嘛。係，不過好耐年代㗎啦，80年。B 推 BB 車嗰陣。啊嗰時都仲有，80年代啊最旺嘅應該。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芳村寶物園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嚟飲早茶，梗係有位啦，大把位。你都好耐未嚟過呢度飲早茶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過嚟試下佢，然之後咧我哋係會賣餸嘅。各位有睇上一集尾段嘅時候，你都知道啦，我哋係冇去賣餸嘅，因為屋企咧都已經係彈盡糧絕，所剩無幾嘅，再唔買唔掂啊！咁啊要買餸去邊嚟？梗係西朗市場啦嚇！我哋都好耐冇去過西朗市場，多位喎嚇，幾舒服坐得，冷氣又夠呢度，我哋坐中間，咁快我哋又揾到位啦，都幾方便嘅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飲茶嘅咯，食點心食到11點。我哋今日咧就食得清淡啲，因為早排咧都大魚大肉嘅。咁啊飲茶就豐儉由人啦。但係我哋咧都係會叫翻啲睇上去冇咁預製嗰啲東西。有咩係冇預製？有咩好預製嘅？譬如話嗰啲糕啦，糕咧以前都係一早整定㗎啦。譬如話一啲蒸包啊咁之類咧，我哋都唔會太喜歡。咁花蓮連續餐牌時間啦，咁我哋嚟芳村飲茶咧，最多就係呢一間㗎啦嚇，大大話起碼有5次啦，食飯飲茶都有嘅。我係好中意佢啲糯米雞同粽嘅，不過咧唔敢食咁多，都幾油膩啊嚇。同埋咧，佢哋啲點心係好有創意嘅，水果多層拿破崙36蚊，見到隔離台阿姨有食啊。漢堡包之前都試過，都幾好噶呢個啊。咁啊再嚟仲有生煎肉包仔都試過，呢個又係腐皮卷，呢個未試過，呢個未試過。同埋仲有脆皮芝士牛肉球，係咪好有創意嘅？花旗參蝦湯，呢個好似未試過，仲係蒸紅糖鬆糕特點貴啲，如果唔係可以叫一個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一啲正常傳統嘅點心啊，鳳爪拼排骨啊，叉燒包啊咁咯，陳皮紅豆餅啊，同埋咧佢哋嘅煎粽咧，我認為啊，去咁多地方飲茶咧，佢哋呢度係幾好，不過就都仲幾貴啊嚇。咁啊至於一早食碗粥啦，清下腸胃，薏米南瓜粥，佢哋係堅持啊手工製作點心，即點即做，係幾好噶。咁啊另外啊，因為可能連埋中午一齊食嘅，再要多個豉油黃炒麵。有水蒸雞。咁啊另外咧，佢哋都仲有雙皮奶啦、龜苓膏啦，都係有嘅。不如叫多個油炸鬼啦，睇先。佢係特點嘅價格係15蚊，油炸鬼15蚊。貴啲喎，都係唔好啦，15蚊就不必啦。係啊，咁你唔應該係咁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15蚊你5蚊咁啊，叫10蚊都算啦，15蚊就唔好啦。係啊，差唔多。真係咧，我哋仲有呢個拼盤啦，嚇。咁啊，仲有先後轉過嚟嘅呢個炒麵同埋粥咯。於食飯咧，呢度都係好經濟實惠啊！嗱，譬如有琴晚我哋食過嘅瘦身丸啦，呢度都係39蚊一條，特價。隔水蒸雞我哋又食過啦，呢個非常之好啊，48蚊一隻，係攞個盤熱住送上嚟嘅。老火湯啊、花生粥啊都有嘅，咪蝦仲有呢個蝦我哋又食過，哇好多菜我哋都食過喎嚇。呢個蝦我哋又食過嘅，幾好噶，29蚊一份。就宴客係唔錯嘅，飲茶，因為始終咧佢哋園林式酒家喺芳村嚟講咧，其實並不太多。如果係住喺附近冇揸車啊，或者有一部電動自行車嚟，咁啊都幾方便。
但係你話有揸車咁啊，去遠啲咯，去南海咯，係都得嘅。我哋琴日去嗰度飲茶咧，呢度咧主打就唔係一個平嘅。咁因為琴日咧嗰度我哋去嗰度咧喺市中心㗎，咁啊呢度始終都遠離咗少少，要過條隧道啦。都係附近住嘅街坊居多，咁啊可能會有啲村民啦，呢度都有村，又或者拆遷過嚟呢邊嘅居民啦。咁如果講到平咧，喺芳村咧，我哋翻去花地灣嗰個花地人家嗰度平，嗰度係好平嘅。咁但係坐落個環境咧就肯定唔係冇呢度咁好。坑口同花地都有，又有坑口人家有花地人家，我記得係有2間嘅。咁如果講去西朗市場咧，就坑口人家會近啲。唔係呢度就坐得舒服。但係要講到坐得舒服咧，呢度喺芳村嚟講啊嚇，都數一數二啊！飲茶，仲有冇坐得舒服過佢啊？反正個大廳佢最舒服。我諗唔到咯，一時之間。城苑都冇坐得咁舒服。密啲嘅啲台。城苑密啲嘅，同埋城苑啲裝修冇呢度咁新。可以望到出邊嗰啲園林咯，又唔會話好嘈吵啊，咁啊停車又方便。城苑停車都幾囉嗦㗎，係嗰4個靚女啊！喺大概1個月之前到啦，我哋咪去西朗市場，咁啊撞到4位靚女，咁啊有1個係香港人，好似係有3個係廣州人。3個。咁咧就唔係佢係應該外國翻嚟嘅。係應該喺外國翻嚟喺廣州定居嘅3個靚女啦，4位靚女啦。跟住咧，佢哋就話：去寶墨園呢度試過啦，好好。咁我估佢哋應該係打車過去西朗市場，因為揸車呢度都幾遠啊，行唔可能。去食蘇記。跟住再去食蘇記。蘇記幾好啊！嗰個牛肉丸上嚟嘅咧就係炒麵，因為呢個咧都係睇見隔離台阿姨有叫嘅啫，咁啊所以就叫嘅。佢啲炒麵係幾好㗎。佢係嗱，首先咧係呢種粗麵有芽菜嘅裏邊，咁啊有少少芝麻啦嚇，咁啊啲菜絲啊、火腿啊咁嘅咯。中意嘅炒麵嘅元素佢都齊晒㗎啦，咁啊有啲其他菜絲啊、蔬菜咧，咁啊唔會咁韌咯，唔會咁搭住咯，黐埋一堆。同埋咧，我哋去食炒麵啊，最好咧就睇見隔離台阿姨有食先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好怕啲炒麵係撈出嚟嘅，係啊，攞炒麵就係撈嘅，唔識炒嘅先撈，冇鑊氣咯。攞咩嚟炒嘅？咁大鑊呢度咧就有芽菜嘅，係咪？好似特別商場入邊嗰種啊，全部攞電磁爐嚟煮嘅嗰個，梗係幫你撈啦。不過呢種麵底咧就有少少可能係預先炒好擺住喺度嘅，因為佢呢啲就算好耐咧都唔會話變到糊晒啊搭住嘅。如果係嗰啲好幼身嘅打麵咧，就如果你唔係現場即刻上咧，一定係會搭埋一嚿。但係作為一份早餐，好食，好健康。其他點心都送埋上嚟啦，咁個粥咧就已經係上咗嚟一段時間，同個炒麵一齊嘅。佢呢個係南瓜薏米粥，係嘛？夠晒健康啊！咁樣下邊係乜嘢都冇嘅，就係咁樣樣嘅啫。會見到上邊係咁就係咁嘅。咁至於呢個咧就係個拼盤，呢個咧係芝士牛肉球啊，炸嘅牛肉球、香西餃同埋煎餃。呢個係拼盤，呢個好似27蚊啊，都抵食㗎，性價比都高嘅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就係甜薄撐啦。間咧係據說係夾咗啲芒果嘅，咁啊外皮咧就係有少少綠茶或者叫抹茶嗰啲外皮咯。我聽人講咧，朝頭早食粥咧對血糖就唔係咁好嘅，但係咧我又聽人講啦嚇，一啲糖尿病困擾嘅人啦嚇，食呢個南瓜又係好好嘅，即係我哋唔係有呢方面嘅苦惱，咁但係咧你話唔注意，咁其實都係要注意㗎嚇，咁啊所以咧叫呢個南瓜粥，而且薏米利尿好啊。係，我覺得就唔好諗咁多。
係啊，但係你唔好全部食晒啲大魚大肉，即係要隔住嚟均衡飲食。佢啲南瓜應該係蒸熟咗之後壓過佢，壓到佢變溶，跟住攞嚟煮粥嘅。咁啊，所以咧睇上去咧好似同啲粥啊融合埋一齊咁，但係又有少少質感嘅喎，會睇到唔似話好似打咗個雞蛋黃落去嗰種感覺嘅。除咗薏米一粒一粒，啲薏米又有一粒一粒，有啲口感。有啲口感。我媽最中意攞啲小麥啊，攞去煮飯或者煲粥嘅。咁啊都係黃色嘅，好細粒嗰種咯。有可能有少少調味料係嘛？老婆食得出啊，我食唔出。但係就好克制啦，都可以接受。恰到好處。因為如果你唔落寡，路食炒麵啊，一路食粥，好啊。接落嚟咧就到呢個拼盤啦。我想食呢個煎餃先，韭菜煎餃，好中意食煎餃啊！我就都 OK 嘅，但係冇佢咁中意咯。呢個餃子少少爛啦，啲啲咁多啦，合理嘅。咁我睇下裏邊係咪我平時中意食嗰種啦。反而呢度我唔係好想食。都可以，係。裏邊嘅肉咧就唔會話剁到好大嘅，咁啊同韭菜比例咧亦都係合理。韭菜比例稍為少啲，比平時我哋出去食到嘅肉多嚇。咁啊有沙果啦。同埋個皮都係夠脆嘅，夠薄嘅，即使有少少爛咗咧，都唔會話散晒出嚟。呢個都可以。好食啊餃子。裏邊嘅韭菜咧就唔會話爆多汁滲出嚟嗰種咯。亦都唔會太多油。有啲煎餃咧處理得唔好咧，你會夾住咧，不停就喺度滴嗰啲油嘅。魚都係咁樣啦。廣運園咧喺呢度咧經營咗好多年㗎啦。我係疫情前後嚟嘅，芳村咪一段時間封城嘅，封晒嘅，好似係啱啱解封嘅時候嚟嘅。我印象係啊嚇。咁當時咧就好多人都詬病啊嚇。喺我嚟之前咧都話佢哋啲服務咧就不是太好啊，好多社交媒體都睇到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呢2年啦嚇就大改善，冇錯，競爭大咗，又或者。其實好簡單啫嘛，點解佢哋服務唔好啫？嗰啲無非幾樣嘢啊嘛，工資低，做得嘢多，梗係服務唔好嘅，一定係咁啦。呢3樣嘢一定係有關聯啊嘛。咁可能個老闆俾多啲工資啦，請多少少人啦，喺呢方面預算做多啲啊。咁服務好，客人嚟坐得舒服。如果唔係全手動，因為有啲嘢咧你係冇辦法手動㗎。落單咁，我自己落單冇可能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咯，咁啊而家就好咗好多啦。有時候咧食飯咧，佢仲會幫你換骨碟添。因為有時即係點講咧？譬如你喺廣州飲茶外省嘅可能就認為我俾到5蚊就要全套服務，唔係咁嘅。廣州飲茶你睇下，有啲經常都自己斟茶。廣州人飲茶咧，即係日日飲嗰種啊嚇。佢首先有可能會自己帶茶葉，梗係啦，佢哋俾還佢哋俾錢照俾。自己飲翻自己嘅茶葉，咁餐廳都唔介意，咁梗係唔介意啦，咁咪先。咁咧就係會自己去斟水啊。經常咧自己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喺香港就唔得嘅，因為如果淋咗淥親咧，就餐廳有責任嘅，唔俾你咁做嘅。香港係喺內地喺廣州咧就冇問題嘅，因為你自己整到嘅啫嘛，唔可以賴餐廳噶嘛，係咪？咁亦都好小心啦，你知係都要攞隻手落去淥咁樣，應該好少發生過，所以就冇所謂啦。唉，咁啊最怕淋到隔離咁，大家就住下咯，我哋啊，你睇下我媽點樣個個都係。咁啊，廣州人咧就好中意飲茶，我講你自己落手落腳，因為唔係為咗食嘢啊，個炒麵幾好心，根本就係一種社交啊，好似喺屋企坐咁。呢排算好啦，遲啲再熱啲，呢度難攞位啦，係嘛？包括琴日嗰度又係幾鬼凍啊！琴日坐到我最凍嗰間，哇！琴日嗰度仲凍過去綠色咖啡店，綠色咖啡店都係凍啦，大家都知啊。星巴克嗰度仲凍過星巴克，幾恐怖！嗰間嘢空調真係離譜啊！嗱，好多街坊啊、阿姨啊咁啊，一早過嚟先後啊，我哋諗住坐嗰邊啊，近窗口啊嘛，一早俾人霸晒，擺住條車匙，擺住自己包茶喺度，霸住個靚位啦。咁啊，我哋坐呢度
都有喺呢度咧，又冇話嗰啲好嘈雜啊，好翻到去龍津路嗰啲感覺咯，就係咁啦。呢度附近咧就有醉觀公園，咁啊食飽又可以去行下。不過我哋今日唔去啦，我哋今日揸車嚟，我哋會去市場買好多啊，要買西瓜。咁腍嘅？呢個留翻俾個女啊，佢有 quota 嗰個牛肉球點樣嘅？炸過嘅牛肉球。炸過嘅牛肉球。會唔會好乾啊？唔會，出嚟係脆嘅，其實都幾過癮。因為你成日食傳統嘅食下一就係衝住嗰個拼盤而叫呢個嘅啫，就諗唔到有牛肉球啊！芝士喎，似嗰啲漢堡包啊，漢堡包裏邊嗰啲餡咪得啦，係啊。至於我咧就試下個香西餃啦。其實我就不是太喜歡香西餃，我唔討厭食芫茜，但係香西餃我就不是太喜歡，都試下都可以，最起碼個皮冇散到，裏邊啲肉亦都係。我哋食煎餃啊餃子咧，千祈唔好裏邊嗰嚿肉搭埋一齊嘅，佢都冇。要攞啲咁差嘅肉啊！而家啲豬肉咁平㗎。我哋上次去應該係中山係咪？順德嗰啲豬肉幾平嘅，幾靚嗰嚿豬肉買翻。嗰嚿豬骨外邊又有肉掛住喺度。呢個就係香西餃，佢芫茜味唔算好重。到呢個啦，咁啊食埋呢個我哋都飽啦。夾近自己呢嚿啦，夾起身已經覺得好脆。喺竹溪食過，我即係你冇食過。莫餐咧，我嘅要求就係唔好揸上手一手油啦嚇，佢呢度還好。咁然之後咧就唔好散嚇，有啲係會散到，即係你幾好筷子功夫，一夾起身已經係全部散晒啦。都冇水果啊嘛，芒果係嘛？咁你話完全唔油啊，冇可能啊嚇！好油都唔算好油，少少合理，係啊，同埋都幾緊實，裏邊係甜嘅，係脆嘅。咁啊嗱，好似呢啲部位咁咧，薄撐啦，佢有少少脆，下邊咧就已經係煙韌嘅，再夾一啲芒果咁啊，幾好啊！好食啊！我哋食飽飽準備埋單啦。隔離台呢幾位咧，相熟嘅茶客啊，仲喺度傾偈添，喺度討論究竟點樣將粵語發揚光大，幾好啊嚇！老一句係咁嘅，飽飽最終埋單咧係90蚊，坐得舒服嘅。咁茶位6蚊，有咁嘅環境喎。咁至於咧就係食剩啦嚇，個粥係食晒嘅，打包翻去中午繼續食。環境好，價錢平咧，就係呢度嘅特色啦。咁啊，仲要啱啱落完雨咧。而家又好翳焗啊，好熱啊，悶熱。咁啊，呢啲係廣州嘅天氣啦。行翻出去咧就係大門嚟嘅，咁我哋嘅停車場冇打字就人少咗好多啊。以前有打字再平啲，揾唔到位嗰時就好難揾位嘅。係啊，以前呢個位，依家再打，可能打到70零蚊到啦。係，即係我哋今日90。點心就78咯。係啊，咁你打8折咁啊，864再加茶位，係咯，50蚊到啦，係啊，啱啱70零蚊咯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開車去西朗市場啦。咁有觀眾咧就會問啊，我哋成日去邊度點去㗎？咁我講打車啊， 4.3 公里。打車咧就揸車，我哋係4.3公里，16分鐘嘅啫。打車都係4.3公里。咁你輸入啊呢個麗朗農副產品綜合市場，咁我哋係成日叫西朗嘅，又喺西朗地鐵站隔離。實情佢個名咧係叫麗朗嘅。咁約定俗成咧。都係叫翻西朗市場嘅嚇。龍津路市場喺龍津路嗰條市場，從來冇龍津路市場。福林㗎嘛，鴻福定福？唔記得啦。係啊，唔記得啊，係嘛？唔記得啦。我哋冇人知。你龍津路啊？係啦，你同龍津路嗰啲阿姨啊，龍津路市場，因為我真係聽過喺龍津路市場，佢嗰個阿姨講咗幾耐未講得出啊？咁極都唔出，個好好笑。個名叫咩啊？係啊，鴻福好似係嘅。鴻福啊。係啊。我哋喺西朗市場買餸。呢度入去啊！我哋喺後門入停車場。然之後一直行一直行。咁啊，如果唔去市場咧，仲可以去到黃大仙。如果喺呢度飲完茶要去黃大仙咧，行路就得㗎啦，就唔使揸車嘅。就喺呢度轉右過去。呢度飲茶又係平嘅。呢度飲茶又平。呢度就係東滘北路啦。咁啊，外邊咧，其實就係芳村大道中啊，花地大道中啊。係。
同花地大道平衡嘅一條路。平衡嘅一條路。咁啊，如果係講到要揾美食咧，就花地大道其實揾唔到嘢食㗎，一定要入嚟裏邊呢啲。嗱，就算右邊呢個嚇18圍咩燒鵝酒家，上嚟食好耐啊，六麵家又有。咁啊，有市場呢度，東滘市場。嗱，芳村啲路名係好有詩意。咁啊，前邊我哋就會經過喜鵲路，係啦。再行得一條就又或者遠花路過去都得嘅，用花嚟起名嘅路，講得出幾多個？嚟起名嘅，我哋都講唔晒啊！好似仲有幸福路啊，花地大道、花蕾路、喜鵲路、遠花路。我淨係講得出咁多。仲有幾個花㗎？斜對面嗰度咧，啱好遮住咗嘅就係以前嘅廣州酒家啦。係啦。咩縣啊？而家係竹溪。而家叫竹溪。係竹溪名宴。咁咧喺佢嘅對面咧就係以前滿記艇仔粥就搬咗嚟呢度。係啦，但晚黑先開嘅。晚黑先開7點啊，總之天黑先開嘅。以前呢度就叫演舞台係咪？即係唱卡拉 OK。唱卡拉 OK 嘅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應該大概2000年左右，好興卡拉 OK 啊。嗱，前邊呢度咧咪遠花路、喜鵲路咯，係嘛？而家起晒樓盤啊！係啊，變晒樓盤咯。成個芳村呢一紮就係高尚住宅啊！以後係啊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喜鵲路啊。有時候以前嘅花鳥魚蟲市場就係左邊呢度。咁如果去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右邊呢條路咧都仲係好多賣蓮花啊嗰啲嘅，係啦。同埋呢度賣貓狗嘅以前，就係花鳥魚蟲貓狗咁咯。呢條街賣貓狗嘅，寵物一條街。雀啊嗰啲而家搬晒，雀鳥搬晒去上次火燭嗰度咯。起咗好耐都未起好啦。有排搞而家，可能都好似話停咗工添啊。係啊，聽講話。真係陰功。嗱，鏡頭正前方呢度咧就係遠花路啦，呢度有條河叫花地河係嘛？邊啲支流？支流啦，總之一路過去咧就會去到花地河噶啦。咁啊之前咧，我哋咪睇龍舟啊，如果往期咧嗰條老龍咧要去龍津路咧嗰度啊，一路跟住咁就係喺呢度一路過去咯。佢可以行花地河，唔係呢條，唔係呢條，係後邊。嗰啲支流嚟啫嘛。啲涌咧應該都叫河涌，勁啊！夏天已到，先頭咧仲有小雨啊！依家咧熱到辣肉啦，嗰啲太陽係啊，一唔落雨啊咁啊都好嘅。夏天應該係要咁樣，聽到啲蟬叫啦。今日嚟市場咧，主要就係買水果啦。咁水果啊，想買西瓜嘅，因為今年咧都未食過靚西瓜。咁啊，仲有蔬菜嘅青 BB 2蚊1斤。呢個市場咧就係嗰種大型嘅批發市場啦，所以咧即係特別大嘅地方啊，上邊啊仲係頂棚嚟嘅，啲嘢咪平啦。多嚟買餸嘅人咧，好似阿呢一姨啊。咁啊，又或者帶埋個孫啦，又唔使帶孫啊，拉架車仔嚟買啦。同我哋喺飲茶嗰度離開咧，都仲係有少少雨水嘅，因為依家咧就夏天啊，就係咁噶啦。唔似話早排咧嗰啲雨係落極都仲有啊。依家咧就係落一陣咁，就地下又乾晒啦。咩1蚊1斤嗰個西瓜嚟嘅咩？哦係喎，西瓜嚟嘅，呢啲唔掂嘅。我哋好少喺工作日嘅早上咧嚟西朗市場買餸，因為早幾日冇買餸，去到開平嗰陣咧，因為嗰日要睇龍舟啊，封路啊，啲市場全部去唔到，咁啊今日嚟補翻飛咯，仲有菜心賣喎，而家菜心就冇冬天咁好食㗎啦，賣3蚊1斤。呢個係節瓜3蚊2嗱啦，夏天已到啊，節瓜就開始靚，攞嚟煲湯啊都好好嘅。啲人咧除咗
拉車仔嚟以外咧，仲有推埋部單車嚟買餸㗎啦。呢部一睇就知係共享單車，然之後俾佢自己拆咗把鎖，然之後噴過油㗎啦。青瓜賣2蚊一斤，琴日我哋喺廣百買咗啲啊嚇，8蚊2條，咁啊就粗啲大啲就僅此而已啦。8蚊一斤嗱，呢度2蚊一斤，都多人喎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喎，呢個市場咧就幾時都咁多人㗎。24小時都營業㗎，係啊，又有寧夏菜心3蚊㗎。我其實咧啲邊個話俾我聽24小時其實老婆嘅。個老婆話俾我聽嘅，因為外母即係喺其他嘅菜販嗰度得知嘅。咁咧我就未試過夜晚嚟啦，梗係咁。但係咧即係好多人咧睇完我哋啲片咧，咁啊自己又再2次創作喎，係咪真係24小時？我知屁嘅咩？係咪？但係嗰啲人咧就將我呢句 copy and paste 咁啊攞咗過去㗎啦。苦瓜係嘛，3蚊半一斤。仲有節瓜都係3蚊半，同埋已經開始見到秋茄啦。而家未算最靚啊，黃期嘅秋茄係好好㗎。仲有好多瓜果，通常到夏天咧，啲菜啊唔係好曬得㗎，即係一曬咧佢葉就會燶會柴。咁所以咧其實到夏天咧，反而食呢啲瓜果啊豆類嘅蔬菜會居多咯。係咪淨係我先至可以嚟西朗市場拍攝？梗係唔係啦，邊有咁嘅可能啊？咁即係人哋拍過北京路，我唔去得，冇道理嘅。我拍過西朗市場，人哋唔嚟得，冇道理嘅。不過講24小時呢樣嘢咧，係個老婆話俾我聽嘅。係啊，咁啊人哋咧嗰啲究竟係向我致敬啊，抑或還是係佢真係冇題材冇創意咧？咁就唔知啦嚇。西朗市場20小時營業，究竟係邊個講咧？大家可以上網揾下咯。我咧就係由於鮮牛飲得茶多啊急，咁咧佢係要馬上去洗手間啊。嗱，同大家講啊嚇，如果過嚟西朗市場咧，如非必要，千祈就唔好去佢嘅洗手間。嗰個洗手間咧就污糟到非常嘅。咁但係好緊急，咁梗係要去啦。大概喺呢個方位過去喺度穿過賣海鮮水產呢度咯。咁然之後呢邊就賣菜，行裏邊就賣菜嘅。咁中間都會有一啲賣菜，但係中間賣菜呢度就會貴啲，但係就靚啲。再往前行咧，大家睇到前邊咧嗰度就係賣啲煲湯料啊。個中間咧你就會經過賣雪藏魚嘅咯。因為斜對面嗰度咧就係賣水產嘅，有啲咩又有三文魚啦。通常我哋買翻去都係做骨頭啊煲湯，又或者煎焗嘅啫。咁啊蝦啦，蝦買得最多，因為蝦對個女發育啊，係啊，食多啲蝦好啊嘛。我再嚟咧呢度咧就仲有荔枝賣，今年啲荔枝咧一出嚟嗰陣就貴，到依家咧就平咗啦。13蚊8一斤，散枝都係13蚊8一斤。即係佢已經係散開咗嗰種嘅。咁另外我哋都會買啲香蕉㗎，可能同埋已經見到有黃皮賣啊！呢啲不停喺度揀緊黃皮啊，幾開心！嚟西朗市場買餸咧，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，係我哋用嚟記錄生活嘅一部分嚟嘅咁啊，所以成日會嚟西朗市場買餸，咁啊同阿姨揀下買下餸咁咯。係就飲完茶過嚟市場買餸，一係就喺度買完餸去食飯。譬如話前面蘇記啦，我哋又去過啦，好開心嘅。恭喜收看顶北致远。
隻㗎，好鬼甜。但係咁細隻，太細啦，即係開得車嚟啊！買個大啲嘅翻去啦，係嘛？咁啊3蚊一斤咯，係啊，買節瓜。夏天啊，蔬果啊多啦，呢度又有蓮藕賣，不過唔平啊，南沙靚嘢嚟㗎，8蚊半一斤。都仲有香瓜賣，香瓜最好咧就買三水嗰啲，4蚊一斤，但係咧就會偏硬，但係食起身就好爽口，好香嘅。我再嚟仲有胭脂紅番石榴，企喺隔離就已經聞到好香㗎啦。嚟到而家呢個季節咧都仲有嘅，其實到春天尾已經係冇㗎啦，而家都仲有啲咯。但係佢就冇寫係從化嘅喎。6蚊一毫，我哋嘅節瓜3粒。早幾日我哋咪飲過嗰款湯咧，全部都係紅色嘅，喺開平嗰度啊，唔知係咪好似就係呢種菜嘅，煮完之後成煲湯咧，好似個台布咁嘅色嘅。我哋見到呢個三水小寶西瓜啦，呢個好啊，平啲1蚊半一斤佢就。呢個但你攞翻嚟俾我。哦，好。減嘅服務係。我使攞都得。好啊。係。好靚啊！阿老細話佢啲貨好靚，老人家食。冇話，佢冇落啲催熟嘅。哦，冇落催熟。好多啲軟啲嘅都好少嚟嘅，加微信啊，叫啲別手送你。哦。呢叫別手送你。快手啊！我哋嚟西郎市場，有老細講，先嗱老細講，佢話咧老人家食好，因為冇落催熟劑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好多人咧懶得拎啊，過嚟呢度買完咧加咗個老細微信啊。咁咧就話叫啲騎手，即係嗰啲電動自行車嗰啲咧，咁啊俾翻錢佢騎手啊，咁啊過嚟幫佢攞貨嘅。3蚊呢度啊1蚊8，係啊，西郎市場就係咁平咁熱鬧㗎啦。啲貨平咪多人嚟買咯。好老實講，其實佢交通咧，即係你可以話佢方便，但係又唔方便。佢始終對比龍津路嗰種咧，咁啊真係冇咁方便嘅。龍津路嗰啲地鐵站口，但係呢度咧都係地鐵站口，不過咧就總站咯，嗬。買咗。咁好多人咧會拉架車仔過嚟，咁樣慢慢買嘅。呢條青瓜4蚊3。琴日2條就8蚊，係啦，4蚊3。咁啊有觀眾就話：我哋平時食咁多海鮮，食翻啲青瓜，咁就對身體好啊！天氣又好熱啦嚇，已經夏天到啦，我已經一頭汗啦。阿姨咧喺度賣緊節瓜，佢睇緊咧嗰啲毛啊，夠唔夠密啊？夠密啦，咁咪買咯嚇，識揀先係咁噶嘛。仲有咁大架車先，哎呀，佢送貨嘅呢個靚女。啊呢邊都多粵菜嘅喎。呢個應該係莧菜嚟嘅，冇錯，嗰度寫住3蚊一斤。咁啊，到夏天咧又要煲啲涼茶飲嘅喎，呢啲就係肉粥啦，本地肉粥。咁點解一定係要本地？唔揀外邊嗰啲啊？咁啊，因為佢外邊嗰啲咧，佢唔知送貨送幾耐啊嘛，佢會落催熟劑嘅。本地咧就唔會嘅，度咧就全部都係賣生蠔啦。咁啊，今日唔買啊，之前已經食過幾餐生蠔啦，好食嘅係。呢度全部都係賣水產，咁啊有觀眾就話：喂，一年期點解會仲有咁多水產㗎？咁其實咧有幾種辦法嘅。我哋早幾日咧咪去陽江咧咪見到啊，佢哋會喺靠近海邊啊，然之後將啲海水引入去個田嗰度，咁然之後咧就養殖嘅大隻花蟹係嘛？上次55啊，但係又冇咁大隻。咁但係講到海鮮咧，而家唔係最好食嘅時候，一定係等到中秋節臨近啊、前後啊咁先好食嘅。冇瀨尿蝦，你瀨尿蝦要陽江，冬天先有。之前咧就有老細話嗰啲瀨尿蝦咧就冇養殖啊，都係野生嘅。咁嗱，我哋真係揾唔到啊嚇。咁啊，你話係唔係咧？我又信嘅喎，因為我哋即係1年4季咧有好多海產，我哋都見到啊。大多數都見到啊，蝦啊，咩基圍蝦啊咁嗰啲，至於價錢嘅啫嘛。咁但係咧瀨尿蝦咧係真係冇嘅噃。我哋試過同阿外父去食飯，阿外父就知道個女中意食瀨尿蝦啊嘛，咁佢又去買啦嚇，揾極都揾唔到，阿外父揾唔到，咁就揾唔到嘅啦。
呢邊就賣水庫玩魚啊！哇！呢度最墟冚最熱鬧啦！邊咧就畫面過於血腥，斬緊魚頭，水庫大魚頭12蚊一斤。中意食海鮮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喺度買完之後咧去加工都得㗎。有幾個地方芳村啊都有得加工㗎，包括盛苑啦，你但係要打車去咯。又或者門口有2間，一間大排檔，坐得冇咁舒服。熱天中午就冇人食㗎啦嚇，熱鬼甩甩。夜晚會好啲咯。然之後仲有大咀食坊都可以加工嘅。知唔知我哋野生個蟹野生嘅？個蟹野生嘅。有可能嗰啲瀨尿蝦應該係都係野生嘅，其他都係養殖㗎啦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我哋喺度唔食呢啲海鮮咧？係啦，我哋好少食，少之又少。去到嗰邊就會食嗰啲野生嗰啲。咁啊，再嚟咧嗱，前邊呢度咧就賣三文魚㗎啦。有時我哋都會買，咁佢有生㗎嚇，同埋都標榜係挪威三文魚。不過我估嘅啫啊，可能係種就挪威種，但係咧佢係應該喺新疆養殖嗰種嚟嘅。咁啊，當然係咪我唔知啊嚇。再嚟，佢哋呢度咧三文魚係成條線嘅，然之後咧會多好多嗰啲邊角料啊。咁啊買咗翻去咧煎一煎佢，咁啊其實都好食㗎嚇，而且唔貴咯。呢度咧就啱啱送貨嚟啦，阿老細嗰啲海鮮啊。時候咧，我哋喺個車度啊，揸車嚟芳村啊，見到好多人好急咁樣揸住架貨車送貨咁啊，佢好有可能咧係送緊海鮮嚟。紫色啦，買番薯，有西瓜紅，又有栗子黃，呢度係賣2蚊半西，呢個係海南蜜薯2蚊半，呢個係嘛？好啊，黃色嘅之前都講過，買啲長啲嘅，快熟，唔會霎起身。不過其實屋企嗰個電飯煲咧煮完之後咧都會腍晒嘅，但係就揀翻啲一樣大細嘅就得啦。5蚊。哇！嚟到依家你已經見到有哈密瓜賣啦，同埋仲有金美4K 啊，應該係咁寫㗎嘛嚇，22蚊一個，貴喎。個哈密瓜靚係嘛？係喎，咁快有哈密瓜賣啦，都係到秋天先有嘅以喎。不過再嚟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喺陽光買嗰啲火龍果嘅10蚊3粒嘅，超好食，超好食。而我哋喺開平咧買嗰幾粒荔枝，個女話想食嗰個咧，嗰個就擺咗一段時間啦嚇，但係12蚊一斤咯。嚟到呢度我哋買香蕉啊，2蚊3，2蚊都有麻葱香蕉。麻葱最出名咧一個香蕉咧，東莞麻葱啊嚇，一個就係香蕉啦，另外一個咧嗰度有最近廣州嘅一個合法嘅賽車場㗎嚟㗎，咁啊好多嗰啲車評人咧要試車咧，要激劈嗰啲咧，都係會去麻葱試，好搞笑。近廣州啊，啲蕉冇催熟劑最緊要係嘛？2蚊定2蚊3？2蚊3。係。香蕉我哋買咗4隻，咁啊3蚊9，即係1蚊都唔使有一隻啦，3蚊9。嗱呢度咧就有水產賣㗎啦，咁啊隔離嗰度咧又有嗰啲咩牛肉啊？我去睇牛肉啊！我去睇牛肉，去睇牛肉。都唔係，呢隻紅啲嘅魷魚，呢個16蚊半，不過我買30幾蚊喎，但係睇上去好似呢仲好啲啊！覺得好食就得㗎啦，都好食嘅嗰個，老細又煮得好食。如果咧喺度買咧自己唔識啊，翻到啲火候好難控制嘅。咁至於我哋嚟到呢個區域咧就買雞啦。咁雞咧最緊要咧你係要揀翻啲種類，價格唔使好平好貴嘅啫。最緊要佢就係光雞咯。咁啊好多品種都有㗎啦。你見到咧有嗰啲本地人去買嗰啲咧，好似呢啲咁啊，呢啲阿姨買嘅咧就一定唔會錯㗎啦，係咪？
哇咁耐都未揾到牛肉檔嘅喺後邊嘅，一路行到出去嘅。咁呢度嘅牛肉檔咧就冇豬肉檔咁多嘅。呢度開始就見到啦，我哋睇下有冇睇得啱嘅合適嘅。咩38蚊啊？38蚊咋？係咯，38啦，牛腩32啫。之前都40幾，差唔多50噶嘛，平咗10蚊都有。點止啊？係40幾啊嘛。即係喺海外採購啲牛肉翻嚟，令到佢平啲係嘛？嗱，呢度寫晒部位嘅。如果要買牛肉咧，呢檔都好喎。頂級雪花牛肉，頂級吊籠，咁嗰啲就貴啲啦，58。後邊呢啲牛腩咧32。係嗰啲睇上去就冇咁紅嘅。咁牛肉從化嗰次最抵，食起身又好食，然之後又平，又係30幾蚊。高明嗰次都可以，價就38，哦，32都有啲。咁啊好啲嗰啲啊35，即係最起碼有得俾你揀，而唔係全部都係48、50，係嘛？哇！一籠㗎啦，反正。啊，總之切到嗰個係你就係你嘅啦。到呢個區域咧就買豬肉㗎啦。之前咧咪講過話咧，有一段時間啊，佢哋唔俾用紅色嗰種燈嘅，有啲商戶又唔守規矩啦嚇。最初管得嚴嗰陣就唔用咯，後尾又用翻，咁啊到依家咧，其實都全部都係用晒白燈啦。其實用紅燈嗰啲咧，睇上去嚿肉係靚嘅，其實係嗰啲顧客嘅啫嘛，顧客見到咁咪唔買咯。咧好多商戶依家都用翻白燈，就係咁解嘅。大家贏啊！好晚大贏啊！晚都就要飯。終於揾啱豬肉買啦，15蚊水晶柳啊！喺度，係嗰個水晶柳。哦，係喎，好靚。係咪蘋果要啊？唔要，我要嗰頭。20蚊嚇，好。瘦肉翻去炒青瓜咁就得啦。尤其而家咁熱咧，朝頭早買好啦，再晏啲買就唔得㗎啦。係啊，一定係咁噶。尤其而家天氣早排都仲勉強可以接受啊，晏晝買。依家朝頭早一定要朝頭早買，一係就冇買啦。我哋去到龍津路又或者係沙苑市場咧，會見到啲老闆啊，嗰個豬肉檔啊有冷氣嘅。你估佢要享受啊，自己嘆啊？唔係啊，為咗啲豬肉保鮮咁，顧客咪會買咯。我呢度就唔需要嘅，呢度就唔使嘅，因為好早就買得晒嘅。8.5折添喎，其實就係啲牛肉平咗，係。之前咧咪開過另外嗰部車嘅，嗰個領克嗰部車啊，咁啊嗰部車唔係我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咁啊我自己係今日開過嚟呢部車。我哋廣東人咧揀車最緊要一樣咩咧？就係一定可以預先開冷氣嗱，就係咁啦。你如果唔可以預先開冷氣咧，咁就好弊嘅嚇，其他嘅功能有冇？有咁啊最好啦，冇咁咪罷啦，係咪先？冇得預先開冷氣咧，連嗰個座位啊都係辣㗎，咁啊所以咧就揀車之前咧一定要注意呢一點嘅。咁我啱開咗冷氣啦，自己嗰部車，但係因為咧呢部車咧佢係性能冇咁好嘅，價錢平咧，所以有時候咧撳開冷氣咧佢係冇反應㗎。早幾日開嗰部車咧。係撳落去咧，係得唔得？佢就會話俾你知嘅。過完端午節咧，都係會有粽葉賣，咁係粽咧1年4季都有得食嘅。終於開到冷氣啦，爽啊！咁有冷氣咧，等陣就唔使咁熱啦嘛，上到架車。大搶購啊！佢已經係攞唔到啦，買咗好多。係啊，咁啊走啦，夠啦，買夠啦。係啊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。而家差唔多11點。咁喺呢度翻去咧，如果唔塞車，半個鐘頭翻到屋企嘅，都幾爽㗎嚇。
好啦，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嗱，時候都唔早啦，咁啊又開心完一日買齊嘢啦啊！買咗幾多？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嚇！夏天已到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